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樂亞瓷磚阿 Will 啊，我哋搞展覽啊，咁咧大家嚟睇睇。平時咧雲石紋啊嗰啲，可能大家都會太過悶啦。跟住嗱，大家睇下呢塊畢加索咁嘅瓷磚，就算唔拎嚟鋪嘅話，拎去屋企掛畫，品味都提升3倍啊！咁咧上一個現代愛情故事嘅話咧，可以介紹大家呢款泰姬陵系列嘅石紋瓷磚，個通透感一定會令到你中意噶啦。咁咧然之後咧，再帶大家咧去放鬆一下，我哋沉醉於咧呢個咧馬爾代夫嘅沙灘，喺一個沙上邊鋪喺個地下上邊，屋企就好似一個好輕鬆嘅環境一樣，包你中意。咁如果大家想要更加多嘅瓷磚嘅話咧，就記住嚟我哋嘅 booth 啦，1CR51。除咗瓷磚之外咧，咁啊仲可以有埋軟瓷啦。咁大家睇下啦，啊凹凸更強勁啲嘅，就可以有呢個石面啦。咁啊輕鬆少少嘅，可以有啲平面嘅系列啦。咁啊驚唔驚去濕水咧？我哋都幫你做埋實驗㗎啦。大家過嚟呢度睇下。全天候24小時浸水，完全冇問題。大家記住嚟睇一睇個環境啦。好啦，咁最後要埋嚟嘅就係睇下啦。我哋而家有現場樂亞瓷磚特別優惠，客人即時購買嘅話咧，就可以有啲卡莎菲娜瓷磚咧，係有呢個7折嘅優惠嘅。咁當然啦，只係落1000蚊訂就可以有呢個優惠㗎啦。咁等住你啦，拜拜。喂，又係你啊，亨利過嚟。喂，又係我啊，力新嘅亨利啊！今次有咩新嘢先展會？嗱，好快講一講。總之咧，依家我哋訂做門款咧，可以全部款咧都可以加燈嘅。然後咧，我哋行前少少望到一眼，37字門成日都喺頻道見到啦。實物2025嘅家居展咧，可以即刻見得到呢一個實物，可以感受到。咁我哋就嚟翻。喂，講暗號。喂，好啊，係咪有優惠㗎喎？講咩啊？我哋暗號係咩啊？樂亞瓷磚。OK， 係咪有特別優惠？有。OK， 有咩優惠問佢，唔好問我。好， okay，下個啊！好啦，又嚟到另外一間建材公司啦，就係樂信建材啦。Anna 過嚟。Hello， 我係樂信建材嘅 Anna。事不宜遲，重點介紹下先啦。呢個就係我哋石塑地板啦，防水、防潮、防 UV 嘅。哇，仲有唔同顏色。好，呢邊。咁我哋有我哋嘅重點推介西班牙原裝進口貨啊。咁佢係纖維地板嚟嘅，你望下佢啲質料都唔錯㗎。喂，咁我哋呢邊都有啦。我哋嘅純手工製造，日式嘅和風啦，屏風嚟嘅。哇！你望下啲細節位。好啦，夠啦，遲啲先至再介紹啊！我哋係咪有個特別優惠㗎？咦，係喎。係咪要講暗號㗎？咦，係樂亞地磚。係樂亞瓷磚啊，係暗號唔可以錯㗎。啊！咁咧嗱，大家咧嚟到呢度講暗號嘅話咧，就喺樂信建材咧有個特別嘅優惠啦。但係咩優惠咧？你哋自己問翻佢啦。走。好啦，咁頭先咧，除咗去咗我自己嘅 booth 咧，同埋都帶大家去咗2個唔同嘅建材嘅 booth 度睇啦。咁其實除咗我哋3個 booth 咧，現場啊，家居博覽啊，都仲有好多其他嘅公司咧，值得過嚟睇嘅。咁大家如果 weekend 冇嘢做嘅，咁可以過嚟大家一齊玩下咯，見下面咯。咁我哋 weekend 見，拜拜。